各位街坊，曉又嚟報料啦！潮流吧，一條手鐲喺出邊檔口賣你哋幾倍價錢係好正常嘅，但係喺我自己個工場嗰度，日日加工成8條，就算你哋係要一條，都係俾你哋批發價，就係喺成本之外加10%嘅服務費。你哋話咁樣會唔會過分啊？嗱，我哋依家係睇下我手頭上呢批牛奶底嘅飄花，上面飄住零散嘅藍色飄花，好有意境感嘅，種老肉細。嗱，我哋聽下聲就聽得出嚟嘅，就算唔識做，聽下聲都聽到。我依家又起一條成品俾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過完最後嗰道沙就 OK 嘅啦。佢依家成條貨嘅水頭已經出晒嚟㗎。嗱，依家拋緊光嘅，因為呢啲貨呢啲種嘅好易拋光嘅，因為佢種夠晒老啊嘛，成質比較硬嘅。嗱，你睇，輕輕一近就出嚟啦。依家外圈已經搞掂啦，拋埋個內圈就 OK 嘅啦。啲水頭啲光度已經出晒嚟嘅啦，執翻框紋啲，每一個位置啲光度一樣嘅就 OK 嘅。嗱，依家條貨就起好啦。你睇下起火出嚟嘅效果，幾靚女啊！係咪講緊你咧？嗱，起火之後，冰膠水印嘅感覺，飄花好靈動，大隻手，好顯膚色嘅。依家又帶你哋睇下自然光絲夠真，會陰添喎。你睇下條貨起火之後，天光係一啲都唔失色嘅，冰冰印印嘅效果，嗰啲花色同埋嗰啲底妝，佢唔單止牛奶底，係帶少少冰緊嘅，羅冰嘅感覺，俾人睇起身好舒服嘅，好清爽嘅呢種貨，一種老帶起身都唔同嘅。你哋大家中唔中意呢種牛奶底嘅飄花手鐲？如果新咗嘅話，就跟住要打呢幾個字，我想要一隻，又或者留低你哋個圈口，手慢啲都冇啊！